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是周小瑜，歡迎大家收看分行全接觸。來到這個環節會有國Sir去解答現場客戶的股票問題，今天會接駁到荃灣分行，有同事阿楊在這裡。阿楊你好。你好。今天看到個大市成交繼續都是偏弱，都是600億左右，投資氣氛是不是都繼續是比較淡一點？哎呀，大家都冇乜方向，等緊個反彈咯，但係始終都係淡靜啲，都係冇反彈。係。係，明白。好啊，咁啊，事不宜遲啊，麻煩你將電話交俾第一個嘅現場客户啊。咁啊，今日有三個客想問問題，咁啊，我代佢哋問咧。好啊。睇緊股票啊。好啊。咁啊，有一位杜小姐。杜小姐係。係啦，佢話油價跌咗好多，咁啊想買啲油股啊搏下反彈，咁啊想問857、883、386買邊一隻好咧？好啊，咁啊。逐隻逐隻嚟啦，咁啊見到咧，857就股價4.38，跌幅係2%，而883咧個股價咧都係7.1，跌幅都係2%，咁啊中石油咧中石化咧股價係4.02先啊，今日創咗52週嘅新低，曾經係低見咧4.01先啊，咁就想搏一搏咧短期嘅油價反彈，三隻揀一隻咧，應該揀邊只好啊？國Sir，油價咧係30一桶，仍然都仲係好低迷嘅，因為油早開會咧就當然知啦，傾緊咧可唔可以大家減產啦？但係呢個會咧都有好大嘅問題，因為而家沙地同伊朗咧根本上已經斷絕邦交噶啦嘛。如果以往咧就有啲機會，但係而家我覺得機會真係唔係咁高。咁啊，如果油價正式真係跌穿30再向下行嘅話咧，幾隻石油股咧仍然都仲會繼續向下沉底噶。嗱，呢個係基本因素。好啦，再講話，萬一即係有啲驚喜咁樣啊！真係油價有一個短期見底啊，或者供求咧可能慢慢慢慢拉窄咧，咁啊當然之會成為油價反彈嘅理由啦。咁三隻石油股咧喺嗰刻咧應該有一個技術上嘅後抽嘅。咁啊三揀一點揀咧，油價跌受累嘅直接嘅就一定係857同埋883。如果油價有機會後抽或者回升嘅話咧，直接受刺激的一定是857和883这两只，即是说是二揀一，不会考虑386的了。问题就是两只中间揀哪一只，这样的。那么看个估值，857的市盈率是6倍，息率是7厘几，883的市盈率现在这一分钟就是4倍几，息率是8厘。即是换句话说，两只二揀一，我觉得应该是揀883。不过这样，现在这个所谓的业的市盈率是去年的，這個派息是去年的，在油價持續低企去到30一桶之下，我覺得它有機會是減少派息的，即是說看著7厘息8厘息這個是去年的，你拿來參考沒什麼所謂，如果真的減少派息的話，息率是不會那麼高的，所以就算真的要買都不要太過大手。不過如果你真係心儀係買三隻石油股作一個反彈，而三揀一嘅話咧，應該係883租向中海洋石油。但我自己覺得咧，事態咧冇咁簡單，應該仲係比較複雜嘅嚇。好啊，唔該曬國Sir。咁啊，阿楊係咪仲有第二位客户想有問題嘅？第二位阿黃生啊。係。咁佢89就買咗個中移動嘅，問而家應唔應該止蝕咧？同埋有冇機會，即係如果唔止蝕，有冇上翻89？明白。咁啊，941中移動股價係80.85啊，今日嘅股價咧係偏軟。咁啊，黃生咧就89有貨啊，都冇咗差唔多10% 噶啦。咁係咪應該止蝕咧？定係有機會可以係翻家鄉咧？國Sir。其實就經濟下行咧，對941嚟講影響唔大嘅，因為佢業務咧係以移動電話嘅收費為主噶嘛，就係經濟不明朗先至要打多啲電話做多啲生意，況且淨係2G 一年嘅手機咧嘅收入咧都已經成千幾億噶啦。咁啊，內地啊，而家咧個移動電話咧最大嘅嗰個龍頭地位咧就係941，佢用户有成8億多。如果唔介意股價咧係受到大四分所累咧，我覺得中移動嘅股價咧，暫時嚟講嚟到呢個價咧係有一個中線吸納嘅價值噶啦。不過咁，恆指成分股嚟講咧，中移動佔嘅比重咧係7.92%。如果一啲對沖活動希望將個市再進一步下壓嘅話咧，一眾嘅恆指成分股一定係受累，冇一隻可以獨善其身嘅，最多有啲係跌多啲，有啲係跌少啲咁解嘅啫。89買中移動咧，早前咧佢股價低迷嘅時間咧，喺嗰一刻一年嘅低位係85，
跌穿85蚊嗰一下咧，已經就要止蝕嘅啦。如果你唔想作中線嘅部署，錯失咗85蚊嗰個止蝕咧，而家呢分鐘好被動嘅啦。你問我會唔會有機會升翻上89蚊咧？我唔敢講話唔會，但係就絕對唔會話太快嘅事情咯。因為個市而家咧貼緊19500點咧，再向下行咧就會試穿咗2013年嘅低位19426噶啦。同埋外圍嘅情況啦，仲有一樣嘢喎。依兩日大家睇買報紙睇到啦，港匯跌得好犀利，即係話啲錢啊係流緊走噶。咁你既然錢流緊走，即係市場冇資金、冇動力、冇動力啊！莫講話上升啦，連個反彈都冇力啦，係咪？咁你話啊，我要89蚊唔使輸先走咧？唔緊要，你有足夠嘅持貨能耐，你真係要擺，同埋有個心理準備。在大市不明之下咧，佢仍然有機會再跌嘅，因為恆指成分股當中咧，佢佔嘅比重有7.92%。佢嘅下跌咧，同佢嘅基本因素係冇關係噶。就算穩陣到好似例如九燈啦，好似電能實業啦、港燈呢啲佢嘅公用股，但係唔係代表跌市當中唔會跌噶嘛，一樣會受累。不過咧，相對嚟講咧，係跌少啲咁解啫嘛。以往咧錢唔走嘅時間咧，總有啲股份係硬淨噶，但係而家啲錢走咗啊嘛，連避險佢都唔避啊，索性就抽走啊、流走啊，所以變咗個大市咧，其實就算有反彈都係幅度好細嘅啫。短期嚟講，任何嘅上升咧，我諗去到83蚊咧，初步已經有少少止步嘅感覺噶啦，要睇下你持貨嘅能力同埋能耐啦。需唔需要止蝕？老實講，如果錢唔係話太多或者唔係瞓曬身落去嘅話咧，就唔需要止蝕。但如果揸貨揸得比較重嘅話咧，你驚唔驚先？個市再插嘅時間，唔到你唔驚嘅喎。做風險管理幾時都要緊要啦嚇。好啊，唔該郭 Sir。咁阿楊係咪有第三位嘅現場客户想透過你去問問題㗎？係啊，仲有一位啊李生啊。嗯。佢話股市都跌咗咁多啦，咁咪想做啲長線嘅部署，有邊一隻股票係值得長線投資嘅咧？係啦，咁啊股票就跌咗好多啦。如果長線投資嘅話，有乜嘢股份咧又值得吸納啊？郭 Sir。嗱，好啦，長線投資即係希望個市跌定咗啦。頭先你話個市跌咗好多，我承認嘅，由28589跌到落去19500零點，其實短短呢個期間咧已經跌咗8000-9000點啦。不過問題就係、個市係咪已經見咗底先？唔係話短期喎，因為咧你見到見底反彈反彈之後再落嘅話咧，嗰下就會好深噶咯。所以你話嚟到而家呢刻想買啲中線嘅部署，第一你介唔介意個市再跌先？如果你介意嘅，就算你買都唔好咁重罪，千祈唔好諗住咧啊！就算跌都唔會太多噶啦。如果係咁嘅話咧，而家瞓身買得。不過我總係覺得，如果大市真係見底或者已經係觸底嘅話咧，你今日唔買，聽日已經買唔到噶啦，唔可能話咧一路喺個低位盤住喺度任你買噶。咁啊，乜嘢股份可以係吸納咧？其實當然知啦，個大市一旦回升一定係成分股先行啦。但我唔會揀匯控咯，我唔會揀金融股咯。例如一號嘅長和啦，或者咧係頭先講到嘅941啦。雖然咧就步伐比較慢啲咁多，但係始終咧都有一定嗰個優勢喺度啊嘛。咁另外咧嗱，有一隻港鐵啊，66號港鐵，咁啊正在咧係公布咗有4.4嘅特別現金紅利派出嚟，唔係一次過派曬，分兩年派噶。咁啊，況且咧佢鐵路沿線咧其實仲有好多項目嘅發展。加上咧嗰個客運量咧，其實不斷咁上升啊，現金流係好強好強噶，市盈率亦都唔高，得13倍嘅啫。不過當然知啦，西九嗰度工程咧到而家為止咧都仲係喺度延緊，咁呢個係有少少負面嘅影響啦。咁啊，股價咧相對個大市咧係跌少啲嘅，我覺得唔夠平。如果平啲咁多仲好。咁如果真係話要買一隻啊，又唔想跌太多啊，又有個息收，同埋咧又穩陣啲嘅，其實港鐵係一個好好嘅考慮。咁啊，當然知啦，喺跌市當中咧，九燈啦，或者2638嘅港燈啦，呢啲都係防守性比較強嘅股份。不過資金一路流走咧，更強嘅防守性嘅股份咧都會受累，只係話相對其他股份嚟講咧，佢哋會跌少啲。好似跌市之前咧，6號嘅電能實業就係70蚊啊，跌到而家跌咗2000點啊，佢一樣係70蚊，咁啊一定有佢個防守性噶啦。咁啊，我諗而家呢分鐘如果要買嘅，都以公用股啊同埋半公用股嘅。地鐵咧為首選，至於再落嘅話咧，一號嘅長和咧，我覺得咧都係可以考慮，不過最好就平啲啦，梗係嚇。好啊，唔該郭 Sir 阿楊啦，咁啊暫時同你傾到呢度先啦。係好啊，係好，下次再講，拜拜。
咁啊，見到恆指咧，暫時係就報19,549點，跌266點；國企指數8,242點，跌217點；大市成交632億。呢節時間差唔多啦，先同郭 Sir 做翻申報。頭先提及過嘅股份或者指數相關資產，你有冇持有？係冇噶。好啊，咁我哋先休息一陣。